我哋 V 家集團係香港正式嘅註冊公司，睇樓團咧都有合法嘅旅遊牌照，所以係受香港政府監管嘅。嗱，你私人資料咧絕對保密，唔會賣豬仔，亦都唔會強迫你買樓。每個星期6日都有團，而且每個團咧都爭取到精選單位嘅團購優惠，安全可靠。嗱，所以可以打呢個 WhatsApp 訂位啦。喂 ，hello， 大家好。大家好。嗱，今日9月9號，大家見到阿達啦，專員專盤就知係一定喺惠州嘅木棉溪谷啦。阿達有咩最新消息？依家咧發展商咧就推出咗11嘅活動啦。哇，11喎，而家9號啫喎，咁啊即係11嗱。其實咧，博士呢排咧本來想休息下㗎，但係又要忙過嚟，因為幾個盤咧而家全部發散晒我哋啲專員咧，所有啲咩有咩11嘅優惠啊，我哋一定要早過人哋知道，因為點解咧？你知11咧就係內地人咧買樓嘅熱潮嚟嘅，所有發展商嚟講咧，10月1號咧其實係開始佢哋每一年咧最後一個熱銷嘅熱銷期，所以咧佢哋嘅優惠都會傾盤而出㗎啦。咁我哋香港人咧就唔好慢人一步，所以咧我哋一定要盡快知道呢啲優惠。如果能夠攞到的話咧，大家就唔好等11啦，係11前咧你就要過嚟揾阿達睇樓啦。OK， 咁啊今次有啲咩優惠啊？今次個發展商咧攞咗部分嘅名額咧，就以前3000蚊嘅裝修咧降至1500蚊一個平方。嗱，呢個盤咧不嬲都係好優勝嘅，咁我哋咧就好多客嚟睇啊，一睇就中意嘅。但係始終仲有一樣嘢棘嘅，因為以前不嬲你知啊，全部90%嘅深圳人買咧，全部咧基本都唔使裝修，都係買毛坯房，所以一直佢都買毛坯房。咁但係收尾咧，佢就因為為咗有啲香港客過嚟咧，就做咗一個叫簡裝嘅。係啦。咁啊，但係簡裝你知香港人同華僑咧，我哋買得呢一個單位，買得呢個盤咧，就係要豪宅㗎嘛。咁咧就即係達到唔到要求，咁所以而家咧發展商就推出咗個精裝修，嗱應該有個板房，即刻拍俾大家睇。嗱個精裝修咧價值差唔多成3000蚊嘅，冇錯。而家11優惠，1500蚊，1500蚊，仲要包咩啊？發展商咧送埋家私家電，全部拎包入住，1500蚊加埋家私家電精裝拎包入住 ，OK 嚇，咁呢個就係佢哋推出嘅11優惠啦。咁係數量有限嘅，所以一定要盡快嘅。唔單止喎，仲有我哋 V 家又有震撼嘅消息喎。係啦，我哋依家咧攞咗第3棟嘅一條腿攞出嚟賣。嗱，如果大家睇個沙盤啊 ，OK 嚇，航拍嘅，其實成個盤啊，大家博士企喺呢個盤嘅中央，其實直望就係呢個第3棟01，即係話呢個第3棟01咧係成個盤最靚景。最靚㗎啦，因為點解咧？全部冇遮擋，一路望到過嚟。出嚟咧別墅啊嘛，別墅啊、湖啊、山啊嚇，咁啊全部大家好清晰。係啦，博士啊，依家我哋除咗攞咗呢一棟咧，我哋依家仲有個政策咧，就首期7萬蚊就可以解決上車。7萬蚊低首付，跟住就去供樓啦，買豪宅喎，係咪？現樓喎，係嘛？唔講咁多，大家想睇下。嗱，咁啊11優惠。呢一個特價嘅精裝修，嗱拍得比較詳細啲嘅，大家又去睇睇下。嗱，我哋詳細啲拍嚇。第一，你睇隻門，好靚仔啦 ，OK。裝甲門呢個。裝甲門啦，同埋你頭先話個電子鎖都好靚。呢個係可以試嘅，佢係帶呢個網上嘅控制功能，即係呢個鎖咧，佢可以帶監控，即係遠程開鎖啊，同埋遠程識別啊。有埋監控系統嘅。冇錯。咁啊啱啲華僑香港人咯，唔係成日上嚟嘅時候都去望下喎。望下出面有咩人啊，或者有朋友過嚟幫佢開門都 OK。係。呢個鎖咧喺出面其實最少咧都要差唔多2000蚊或者國內一線品牌。要啊，我哋 V 家買都要2000幾蚊。係啊，冇錯。嗱呢個話有個鞋櫃位，鞋櫃就唔包嘅 ，OK。另外你可以加錢做 ，OK。或者加錢做都得。係啦，你自己揾人做得，或者加錢做。其實我覺得呢個位咧買啲現成嘅都可以嘅，因為有時你如果人多，其實唔使咁大個櫃嘅 ，OK 啊。咁啊燈仔做晒落嚟啊。嗱，大家又嚟睇睇。嗱，我其實嚟睇過啦，我真係覺得 OK 嘅 ，OK 嚇。咁啊，因為即係如果你用加1500蚊就抵到爛啦。但係如果你話用我覺得呢個你當2000蚊到啦，真心講，未講家私啊，呢度個裝修2000蚊到啦嚇，未計家私家電嗰啲未計。咁嗱，你可以首先睇下佢個廚房油壓門。嗱呢隻色同埋呢個樣咧，就我第一次見嘅，幾靚仔嘅。OK， 因為呢啲而家呢啲油壓門差唔多好多都啲保利啊都有㗎，而且係雙層嘅隔音玻璃。係啦，咁幾靚仔嘅。OK，入嚟睇睇。廚房就用咗老闆牌嘅 ，OK 2件頭。咁同埋呢啲櫃咧係膚感嘅面嚟嘅，唔係嗰種噴漆嚟嘅。咁就襟污糟啲，同埋即係現代化啲啦。OK 嚇。
咁咧就全部包晒㗎啦。你見咧連呢啲洗菜手兜、盤啊、洗菜兜都包埋㗎啦。而且仲係加大嘅喎，你成個係啊，係喎，呢個加大嘅喎。係啦，呢個水龍頭咧就可以咁樣伸出嚟沖洗，跟住咧佢發展商仲有個即淨水機喺呢度，即係擺喺下面咧可以出水直接飲嘅，幫佢裝晒。有淨水機㗎，包埋嘅。包埋嘅。OK， 好，哇！真係意想不到嗱，呢個廚房嘅門都做埋㗎啦，已經幾靚仔嘅，隔聲嘅、隔音嘅，大家見到隔音。咁都係呢個你可以封可以唔封啦。OK 嚇。咁啊，其實因為佢都係喺個天井位啊，其實我覺得唔封都得㗎，你攞嚟晾下衫啊。但係其實都相當之大啊，擺完洗衣機啊，擺雜物啊，其實擺到部單車入嚟都得嘅。係啦，依家發展商咧仲送埋一個洗衣機俾你。洗衣機送埋俾你嘅。係啦。其實發展商講到好明嘅，今次送嘅家私家電加裝修係真係拎包入住。佢點解咁做咧？佢話因為其實佢好多客係深圳客啊。咁而家就多埋我哋香港嘅華僑客啦。咁其實好多都係啲外地嚟嘅。咁變咗嚟講咧，佢又唔使你煩啦，乜都包晒俾你。嗱，餐台餐椅包埋俾你啦，吸掂㗎啦已經嚇。其實呢度全部都係個品牌嚟，一線品牌，好似呢個大理石嘅餐台，咁個 sofa 咧係芝華士嘅，同埋呢個大理石嘅雲石茶几，係啦，仲有電視啊，櫃式嘅空調。哇！呢個芝華士唔平喎，呢張 sofa 係4人 sofa 嚟喎，同埋仲係電喎，有 USB 喎。有電嘅帶腿托嘅。哇！呢張都幾萬蚊係嘛？幾萬蚊。係咯，呢張要幾萬蚊啦。都係幫你包晒。喂，我就第一次見送家私家電送到咁誇張啊！呢個餐台，呢個電視台都唔平㗎。全部係大理石喎，呢個。大理石。係啦。咁啊，冷氣機包埋啦。冷氣機包埋。窗簾都包埋。嗱，佢真係唔慳㗎，連窗紗嗱，通常窗簾就係窗簾，佢就2條軌有埋窗紗，包埋俾你。好啦，嗱呢個第幾棟啊？呢個咧依家就第5棟。第5棟咩積呢隻？96就我哋獨家嗰條。我哋獨家嗰隻積最受歡迎黃牌積，但係咧而家呢個第5棟大家睇落去個景都係已經係靚係咪？但係我哋講緊隔離嗰個第3棟仲靚嚇，因為呢個第5棟大家望右邊咧就係唔好處就係右邊都有啲大廈 ，OK。如果你望右邊係都有啲遮擋啦，但係如果你望左邊係全一望無際嘅。咁而家最後我都會上翻我哋嗰個第3棟，我哋嘅01個獨家單位係全個盤最靚嘅景㗎啦。OK 嗱咁啊，大家見露台冇咩㗎啦，露台一定整好晒俾大家啦，專盤鋪好晒。咁咧就你封唔封窗你中意，但係佢見好涼爽嘅。第6可以封窗嘅。係啦 ，OK 嚇，因為係南向嘅，所以係好涼爽嘅，可以封窗嘅嚇。好入翻嚟啦。OK， 但係呢個發展商呢個燈咧，到時咧會換成呢個吸頂燈。吸頂燈嚟嘅，唔係吊燈啊。不過你要吊燈咧，都可以加錢。係啦，呢度咧就冇帶呢個電視櫃，但係呢個電視咧會配咗俾你。加埋電視嘅。係啦，冇錯。幾寸㗎？55寸。55寸電視，咁唔係個個都要電視櫃嘅。係啦。咁啊要就另外加啦，嚇或者另外去添置啦。好嗱，順便大家睇埋呢個90幾嘅積啊，就3房2衛㗎嚇，燈掣啦。第一間房嗱，成張床送埋俾你啦。裝備間，咁個牀啊、牀褥啊、嗰啲空調啊，全部包晒，係啦，做好晒，幫將個空調包晒，美的嚟㗎空調嚇。OK， 吸頂燈。咁同埋呢都可以睇佢整個顏色嘅配套，我幾中意喎。現代風。係啊，現代風啊！嗱，你睇個廁所門係玻璃磨砂玻璃門嚟㗎。係啊，磨砂。嚇，你見啲掣啊呢啲。都係現代嘅風格啊！我中意呢隻色喎，呢隻係灰灰地嘅色顏色。嗱，之前我有拍過佢嘅簡裝嘅，佢個簡裝升級洗手間咧就好老土嘅。咁其實我一套簡裝未買過，因為好多香港客咧睇完之後，哇唔啱我，寧願自己裝修。但係而家呢套精裝，我真係覺得 OK 嘅，OK 嚇。好啦，咁啊佢已經整晒鏡櫃啦，鏡櫃有情景燈啊，有晒嘢啦 ，OK 有喇叭啦。OK 嗱，佢呢啲減未安嘅啫，因為啱啱佢整響，我已經嚟拍。佢其實諗住10月1號推出嘅呢個套餐。咁啊，你見呢個洗手盤啦，都係啲最新款啊，係笠落去嘅喎。OK， 今日先至加到出嚟，我哋第一日過嚟嘅，係啦。嗱，呢啲連龍頭呢啲轉得過嗱，係嘛？係啲最新嘅嘢嚟㗎。最新嘅嘢嚟嘅。佢全部都一線品牌，好似我哋嗰個馬桶嚟講咧，全都係 Total 嘅。Total 3件套。咁呢個點啊？有冇玻璃簾啊？有，但係而家仲未整好。未裝落去啫，有埋個玻璃架嘅。我哋嚟得太早啊！如果遲多幾日咧，差唔多。但我聽你講就淨係做一間房啫，一間房。即係一係就主人房，係啦，一係就呢個客廁。冇錯。但係如果我要做晒2間房，就係加錢嘅啫。加錢，發展商裝就 OK 啦。OK 好，因為有啲咧就客廁好多時咧未必沖涼嘅。
OK 嚇，我都係下次又可能整糖鏈就算啦。糖鏈 OK 嘅因為你整個玻璃咧，可能會有啲即係覺得窄一滯，係啦。係啊咁啊有窗嘅，咁呢啲全部整到晒啦。而且佢個特點就留咗呢個空位啊，可以擺啲沐浴露咁樣咯。試唔試睇睇嚇？擺晒啊，擺沐浴露啊，擺番梘啊，唔使擔心又要特意開咗呢個窗，係啊，好麻煩嘅。啊，咁啊有抽氣啦，有櫃桶啦，靚仔啊 ，OK 啊，好。嗱，走廊所有呢啲地腳線係金屬嘅，而且都係最新嘅。而家啲地腳線咧就咁薄咁幼嘅啫，唔會大條嘅。咁你拖地啊，尤其是掃地機械人啊，掃地機械人呢啲嘅薄咧撞埋去咧就唔會砰砰聲，亦都唔會容易爛，因為佢薄啊嚇。可能大家唔知嘅嚇。嗱，你見呢啲嗱呢個都係金屬框嚟嘅喎。係啦，冇錯。啊，因為廁所嚟講，金屬框就唔使怕佢慢慢去發而且佢啲光咯。細節咧，佢係預留咗呢啲下面嘅插座。如果你裝嗰啲拖地機械人啊、掃地機械人啊，或者嗰個吸塵機啊、嗰啲夜燈，全部都可以裝。隨時有插數位嚇。好，入到嚟呢度啦。樓底幾高啊？3米1， 3米1，大家好足夠睇到樓底好高。因為點解咧？你睇到佢裝部冷氣機都仲要咁高咧，你就知個樓底幾高噶啦。OK 嚇。咁咧嗱都一樣啦。呢間客房就裝晒窗簾啦，擺白燈大床啦。都係應有盡有。呢度可以再擺衣櫃。咁啊睇你自己點擺位啦。好，睇個主人套房啦。主人間個門都係咁樣嘅磨砂玻璃。都磨砂玻璃靚仔嘅。OK 嚇。咁啊呢啲基本差唔多噶啦。都係嗰句就安浴簾嚇。咁你可以揀主人房安，或者俾錢加埋落去。之前嗰度咧就係個飄台啊嘛，而家全部剝晒，好靚。係剝咗飄窗。呢度個實用率好高喎，呢個實用率係98%嘅。冇錯啦。好多呢啲位咧係個飄窗位嚟㗎，因為全部唔計面積，成日其實你俾錢買個廁所買到呢度嘅啫。係啦。呢個1/3啦。係送俾你嘅。係。呢個盤佢嘅則師咧最叻嘅地方就係飄窗位，嗱呢個都係飄窗位嚟嘅。飄窗位。咁本來有個窗台，咁佢交樓打埋俾你，咁而家裝修做埋仲好添啦。OK 係啦，冇錯。一來多啲位啦，二來咧咁樣望出去景觀咪靚啲咯，個玻璃大啲啊。呢度可以擺個梳妝台啊，或者電腦台都得。嗱，你見我主人房啦，同埋隔離家客房一樣啦，南向啦，一望無際啦，個景觀幾靚嘅。而且預留咗呢啲電視嘅插座啦，同埋線號啦。係啦，主人房擺個電視都得。嗱，擺咗張超級king size bed，仲有個窗台位，你可以擺張細台啊，飲下咖啡啊，或者坐咗喺床度望下景啊。咁呢度咧，你可以擺部電視啦，預埋位你啦。咁其實攝影師企嗰個位就可以做衣櫃嘅，呢個衣櫃就唔包㗎啦，唔包。OK 好，呢個可以做個衣櫃。擺個成品櫃就 OK 㗎呢度。OK 好，不如咁啦，你最後數一次俾大家聽，佢今次11假期所送嘅家私家電套餐，一次過講俾大家聽下。OK。因為全部清清楚楚、真真實實啊嘛。OK 好，睇下先嚇。嗱，講明啊，數量有限嘅。佢11假期推出嘅，咁當然啦。如果博士呢條片一出嘅時候，可能未到10月1號，冇問題嘅。你過嚟睇樓睇啱，即刻送晒俾大家，提前攞佢呢啲着數。一到11咧，好誇張嘅呢頭，尤其是呢個盤係深圳人過嚟睇樓咧，係人山人海嗰度上，我真係夠膽同佢打，係人山人海嗰度上。係啦，依家咧就送咗26件套。26件。係啦，依家就芝華士嘅 sofa 啊、茶几啊、主人房嘅床啊、次臥床啊兩張，係啦。仲有個床頭櫃3張，咁個床褥啊3張，仲有就餐台啊、台凳啊、窗簾啊、空調3部，3個房間3部，咁啊仲有個主櫃，即係呢個櫃式嘅空調，電視機講錯咗，頭先電視機係75吋嘅，唔係55吋，加大咗，75吋就。仲有雙門嘅雪櫃，洗衣機。熱水機、轉水器，轉水器咧都係幫你裝好晒嘅。淨水器即係我哋叫濾水器嚇。係啦，冇錯。仲有個電飯煲、微波爐、空氣炸鍋、烤箱，仲有個掃地機器人，全部幫你包晒。掃地機械人、炸鍋呢啲都送埋啊！係啦，冇錯。OK 嚇。嗱咁樣詳細咧會喺下邊我哋個留言區咧，阿達咧會擺晒落去列晒俾大家睇，清清楚楚嘅。因為今次個11優惠咧就真係數量有限，同埋係好優惠。1500蚊連晒全屋裝修就送埋咁多嘢，真係發展商全部都唔知貼幾多錢俾你嘅啦。OK 嚇，有乜多優惠？咁啊，不如咁啦，最後大家係咪好想睇我哋 V 家爭取到嗰個獨家全屋苑最靚嗰個96平係嘛？即刻睇現場實景 ，OK？大家上去睇埋。
好啦，砰一聲咧，咁就嚟到我哋獨家嘅第3棟01嘅戶型。嗱，呢一個大家鏡頭見到咧，以前咧就都係加1500蚊，就係呢個叫簡裝啦。嗱，大家見到以前係咁樣嘅，門都唔同㗎。你睇下呢啲門，係啦，門都鬆垮，門都係咁嘅啫，啲插蘇都唔同㗎。咁所以大家而家就11假期搶先優惠就抹晒佢，我哋大家唔要呢啲裝修。都係同樣俾1500蚊，就係頭先大家見到鏡頭靚成咁，其實真係差好遠啦。加量不加價啊，仲要擺晒所有啲傢俬。嗱，以前用呢啲掣嘅啫，係啦，白色嘅傳統掣。即係以前佢哋所謂揀裝，佢真係好慳皮嘅，真心講。不過好彩，我以前買個樓一間揀裝未買過，如果唔係咧，嗰啲客就可能會，喂博士早啲知道係而家先買啦，係咪？所以而家係最特別嘅最啱好嘅時候就係11前。啊，名額唔係幾多喎，博士。係啊，嗱。我哋點解揀呢一度？就係呢個頸啦，識唔識？俾大家觀眾睇個頸啊！可能上一集大家睇過。嗱，右上角大家可以撳入去咧，我哋之前有介紹過嘅嚇，OK 嚇。咁呢一集咧，大家喂呢度一望無際望出去，全無遮擋，係咩地方嚟㗎？前面咧過咗別墅就係深圳。全部就係深圳啦。冇錯啦，個山體咧其實都係深圳嘅地嚟㗎啦。嗱，所以呢個盤佢個價值所在，大家嗱，我再解釋多一次啊！大家見到啡色呢啲地方，全部別墅頂，包括樓盤，就係屬於惠州嘅地塊。但係咧，一過咗呢一個線咧，全部都係深圳。所以如果大家慢慢呢個6合1嘅醫療福利中心，所有啲睇醫生啊，大家有啲乜嘢醫療或者福利嘅嘢啊，我相信慢慢可能啲老人飯堂等等咧，都會喺晒呢度嘅。全中國最大，深圳政府起嘅，呢個係一個示範嘅一個試點嚟嘅嚇。咁呢個係竟然就落戶喺呢度，咁大家睇鏡頭睇到，行路咧都行到過去㗎啦。而且大家離遠見面到有啲巴士啊，黃色嗰度，嗰度係總站，全部係巴士總站，都係深圳，全部都係深圳巴士嚟嘅。OK 嚇，因為呢度咧望到，行過啦。咁啊嗱，因為佢而家一望無際，空氣好好啦。嗱，嗰間啡色咧就係我次次嚟都會住呢間酒店，因為我呢度未買樓啊。呢間都係屬於發展商。其實由呢度望到去間酒店，所有嘅地塊，大家見到啲綠色嗰啲樹，全部都係屬於呢個牧民溪谷嘅地塊，紅線圖裏邊包括埋個湖，都係屬於呢個牧民溪谷嘅。所以個管理都係由牧民溪谷做嗰個管理，咁啊見到嗰個圓圓地、矮矮地，嗰個就係佢嘅美食中心、美食廣場啦，好多餐廳啊、海鮮餐廳喺嗰度。咁另外佢嗰個商業街咧就係呢度樓下，行過去就到啦。我講多少少啊，閃唔閃？只要呢度落樓下，呢個第3棟係咪？呢一棟我哋揀獨家，亦都仲有一個好嘅優勝地方。你只要落樓下，大家見到呢度有個側門，一出去下邊就係全部商業街，所有茶餐廳乜嘢。幾百間鋪、商場全部喺嗰度，你已經係可以吃喝玩樂㗎啦嚇。咁咧，而喺度行入去，大家見到喺側門一過去，大家見到呢個入路呢個標準嘅國際游泳池，呢個就係佢個會所、健身室啊、游泳池啊、室內籃球場啊、羽毛球場就喺晒度。咁大家係咪見到呢一棟係咪好近啊？其實呢棟下邊就別墅嚟嘅啊。OK， 咁而家呢個係幾樓啊？我哋依家咧29樓，總係樓高幾多？31嚇，總樓高31。咁啊，大家香港人中意高層嘅20幾樓，仲有貨嘅，不過要快，因為佢而家推出呢個1500蚊嘅家私全屋家私家電套餐咧，喺11裏邊咧就變咗佢會好賣得㗎啦。OK 嚇。嗱，而家咧低首付，你咧如果嚟睇樓咧，你袋7萬蚊過嚟咧，唔係落訂啊，係已經俾咗首期。而且個利率咧，而家仲係好低。哇！我聽講咧，以前嗰啲6厘幾嘅大佬，我以前朋友買呢度咧2萬幾，6厘2，係啦，住咗喺度㗎啦已經啊。住喺度。咁所以對大家嚟講，而家你買真係好着數嘅啫，買笑住開口啊！咁而家佢仲係現樓添啊，大家可以放心嚇。好，咁啊唔講咁多啦，呢個盤一定要親自嚟睇，感受下呢度啲空氣啊、環境個舒適。因為其實我都有好多客咧，而家買咗呢度咧，其實我哋唔係淨係退休啊，佢話諗住我哋做養老啊，即係一路住到住到入養老院前啦。OK 嚇，咁因為有醫療配套啊，空氣又好，配套又齊。其實呢度咧真係365日咧，你係唔需要離開呢個屋苑嘅。你日常嘅生活嘢都要全部已經有好齊晒俾大家，甚至乎連坐輪椅咧，阿博士都試過，全部四通八達嘅完全啱嘅。咁咧就所以咧就唔講咁多啦11前係啦，冇錯，大家就要搶先攞呢一個11優惠，快啲嚟睇，啱就即刻就7萬蚊首期，跟住供樓啦咁啊，所以係一個爭取嘅時間嚟嘅咁啊，大家記住打下邊個 WhatsApp 號碼，快啲嚟到報名啦喎 ，OK 咁啊嚟呢度咧，淨係睇呢個盤都有排睇啊，OK，咁啊到時見啦，下週見，拜拜。